大家好啊！今集就係講我最強項嘅吉祥物啊！最強項啊 ！OK， 係啦。咁我哋其實除咗迪士尼啦，而家仲有新嘅你嘅至愛刺扣啊，扣一次，係啊。咁另外我哋最勁嘅就係吉祥物啦，就係日本當地嘅吉祥物啦。咁咧，我哋由邊度開始講起先咧？我哋由好難諗喎呢個。應該由迪士尼講起嘅，我諗，因為迪士尼嘅有 character， 所以一路開始中意埋其他唔同地方嘅 character， 特別係日本。其實我覺得都真係迪士尼都影響咗好多嘅，即係嗰個吉祥物嘅文化，好似都幾，佢哋都做得幾專業嘅。同埋熊本熊咯，Kumamon，應該係 Kumamon 嗰時，喺呢度啊。Kumamon 喺呢度，係啊，應該嗰陣時，但係去咗香港之後就好犀利，即係香港人識咗之後，將 Kumamon 帶咗之後，帶咗去香港之後咧，就好似好多人留意呢個其他嘅吉祥物啦。因為真係冇計，佢真係好出名 Kumamon。係啦。嗱，咁我哋講下自己啦，我哋其實自己都有經營緊一個 IP 嘅一個吉祥物嘅，冇錯，係啦，咁所以呢，點解對呢一批咁熟悉，亦都去咗好多唔同嘅 event 呢？咁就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。咁不過呢，邊個 character 就唔講啦，你哋可以自己去揾下，發掘下啦。係啊，我哋經營緊邊個 character， 我哋今日唔講自己嘅 character， 係人哋嘅 character， 你講咁多 character， 冇錯咯。佢哋係我哋嘅偶像同埋目標嚟嘅，其實係冇錯，因為佢哋全部都好可愛，真係好可愛，冇錯啦。大家有機會嘅話都去下 event， 我哋就講下啲 event 啦。其實event 有好多喎，一年入邊最大嗰幾個啦，我哋講下最大。首先係呢個 Urucard Grand Prix 啊，係啊 Urucard Grand Prix 即係吉祥物大賽係咁樣啦，就係嗰陣時熊本熊點解咁紅起咧？就係因為佢就贏咗冠軍嘅，咁所以咧就嗰個機構嗰個組織係啦，就嘣一聲咁就好出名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係第一屆，佢係第二屆嘅，第二屆，但係正式叫做第一屆咯，但係非正式係其實佢係算係第二屆嘅。咁跟住仲有邊啲 event 咧？仲有邊啲啊？我哋仲去過群馬官馬站嘅 event 啦，官馬站個大 event 嚟嘅，即係佢啊，官馬站度。係啦，跟住仲有羽生啊，你漏咗講，其實係啦，羽生嗰個咧應該係叫做羽生嘅，佢係羽生市嘅 character event， 係啦。其實嗰陣時同邊度係差唔多同級㗎，即係個吉祥物大賽嗰個，好似兩邊好似爭得好鬥得好犀利咁樣，感覺上又唔係話鬥嘅，唔同嘅一個性質又係當然，即係佢係叫做世界吉祥物嘅一個高峰會啊，係啦，類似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就全部聚集咗好多唔同地方嘅 character。一齊嘅，係啦，你就當嗰個係一個嘉年華咁樣啦。其實佢哋都會不停咁周圍走喺度，周圍玩嘅。係啦，其實都基本上嗰啲 events 都係大同小異，有啲character 嘅 booth 啦，跟住佢哋會賣佢哋自己嘢啊，或者有啲介紹啊，或者啲 character 會喺翻佢自己個 booth 嗰度咧，就同大家互動下咁樣啦，影下相咁樣啦。同埋有 PR 咧就即係每個吉祥物佢都會大會安排有啲時間咧，佢哋上台可能大概5至10分鐘咁上下啦，就會介紹佢哋嘅吉祥物，即係可能點解佢會叫呢個名啊，或者佢最叻係啲咩啊？通常都好多嘢睇嘅喎，默劇、演戲、默劇、drama 係啦，同埋有啲係跳舞會，同埋佢最主要其實因為日本嘅吉祥物咧，佢哋主要都係想 promote 一下佢哋自己個市或者一個縣咁樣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哋上 PR time 嘅時候咧，都會講一啲佢哋自己個縣嘅嘢嘅，有機會係啦，咁介紹下咁樣咯。同埋佢啲 booth 都會買翻佢哋自己個縣嘅一啲可能特產啊咁樣嘅喎，有啲都會都有。除咗 character 自己啲嘢之外，係啦，咁除咗頭先講嗰幾個 event 啦，仲有幾個大型嘅
包括係高資源啦，高資源嘅仙栽培體我哋一陣再介紹啦。跟住仲有係有啲喺燕根嗰邊又有燕根貓，係啦，北海道嗰度又有嘅，大阪又會有嘅。其實一年都好，其實通常係9至11月左右咧，嗰啲時間就最多嘅。係咪因為冇咁熱？大家會舒服啲咯。你知冬天有落雪嘅咧。好啦，跟住咧就講下我哋之前咧有去參與過嘅活動啦。咁你係第一次去係參與活動係幾時啊？參與活動如果唔計呢啲咁樣一大堆嘅吉祥物咧，應該係去酷貓貓，去紅本揾酷貓貓。係啦，2016年嘅。咁但係 events 咧 ？events 就真係2017年嘅吉祥物大賽啦。喺邊度搞啊？嗰次係三重縣啊，三重縣喺名古屋隔離。特登過去，其實嗰度冇嘢做，咩做？咁特登過去睇 event。OK， 我咧就係第一次就係喺大阪嘅，又係呢個吉祥物大賽。咁嗰次係我第一次去接觸，原來咁開心咁得意喎，有咁多 character 咁好玩噶喎，原來係即係真係可以玩足一日㗎。如果你係追 character 嘅話，你2018年去㗎嘛？2018年，2018，應該係。去完吉祥物大賽，我哋再去埋魚生嗰個嘅。係啊，係咩？係啊，水鄉公園啊，係喎，嘅嗰度，係喎，嗰個得嗰啲真係係啊，一個草地嚟嘅，好大嘅公園咯。其實嗰度係你唔會正常，唔係一個遊客區嚟嘅嗰度。係啊，應該都係啲居民平時放假星期六日先會去玩嗰啲地方嚟嘅啫，我諗都係。跟住就到我哋真係正式參與嘅活動啦。係啦，2019年啦，冇錯啦。咁就係去咗邊度？長野縣，冇錯。長野縣嘅代表就係佢啦。係阿魯庫馬，我記得一去到長野縣個站就已經見到佢。係啊。佢就係嗰年拎個冠軍。係啦，就係佢咯。其實有陣時東道主都有啲影響㗎。係有嘅。10周年、そしてグランプリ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好似煲佢咁樣。係啦，跟住就疫情啦，嚟唔到啦。係啦。跟住就去到我哋過嚟日本之後嘅，即係2023年就一次過就去咗幾個啦，已經。係啦，就係首先去咗高知先啦。我哋唔只係去高知市。仲要係落到去近海嗰邊係須崎，係啦，須崎市係啦，落到去須崎市，須崎市我諗無啦啦應該真係唔會有人去，係正常真係冇，好荒蕪啊！嗰度真係，我記得嗰次夜晚係出到條街係黑晒嘅，即係你可能行10幾分鐘路都見唔到一個人，係啊，一個街燈都冇乜咁啊，好多唔同嘅 character 都有喺度。係啊，佢係之前嘅吉祥物 Grand Prix 大賽嘅冠軍嚟嘅。係啊，咁佢都有幾排路啦。嗱，個場大概就係咁樣咯。係啊。OK， 都好多檔喎，好多檔啊！可以喺度咧留言俾阿仙佐權，即係阿新莊軍嘅。係啦嘅禮物，俾佢嘅禮物啊，成台都係，好犀利。跟住之後就去咗群馬啦，就去咗佢嘅嗰度啦，係啦，去咗佢嘅 event。乜咋？係啊，群馬縣，跟住就係再去多一次魚生啦，又係啊，然後就上年又係去咗群馬縣同埋去咗魚生嘅活動嘅。係啊，因為一嚟近東京，冇錯啊，不過嚟緊希望去遠啲啦。係啊，好多地方都未去過。係啊，因為有人識揸車啦嘛，而家係啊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，我哋介紹下啲吉祥物先。頭先都講咗一啲㗎啦，最出名嗰個先啦。最出名嗰個先啦，個貓貓。
出場。其實我都買咗佢好多嘢嘅呢個就係嗰陣時2016年買嘅第一隻嘅酷媽媽。其實仲有嘢㗎，間房仲買啲佢啲眼罩啊、睡衣都有買啊！我都有酷媽媽嘅 T 恤嘅喎。嗰陣時佢同我前公司cross over 喎。咁佢就係頭先所講嘅2011年嘅冠軍。你當係正式第一屆啦，吉祥物大賽冠軍。咁點解佢個樣係咩嚟嘅？其實冇。點解佢可以代表到呢個紅本丸啊？呢個係 O 嘴版嚟嘅，呢個好搞笑，特登唔係啲笑哈哈樣。呢個係個番茄嚟嘅，其實紅卜卜呢個。係啦，佢塊面係個番茄。係啊，佢哋嘅番茄係非常之出色嘅，所以就點解紅色就係因為紅色啊！仲有啊，嗰時奧運咧，佢係變咗藍色版㗎。係咩？唔知有冇印象啊？大家藍色因為係日本啊嘛，藍色即係佢哋三本藍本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所以嗰陣時奧運係有藍色。係啊，我亦都買咗佢好多嘢嘅，有啲書啊，呢啲係佢啲fashion show 嚟嘅，全部都係佢啲衫嚟，簡直就係寫真集啊！其實係。呢樣好危險，好易諗。OK，呢個就酷媽媽，跟住第二隻我哋講邊個好啊？先捉佢啦。唔係喎，第二隻係昆馬讚喎。昆馬讚啊！我哋掹低咗。哦，好啦。昆馬讚就係係啦，昆馬讚就係群馬縣。群馬縣其實好近東京啊。東京再上邊就係埼玉，再上多少少咧就係群馬縣啦，好多溫泉嘅草津溫泉都係好出名，仲有伊香保溫泉，我哋又去伊香保溫泉，係活動之前，冇錯，係啊，咁佢都好犀利，其實佢個 event 嗰啲咩成都人氣又係好高，因為佢真係幾得意嘅，同埋佢有另外兩隻 friend 㗎，一隻粉紅色，一隻粉藍色嘅。同埋佢個 event 係喺群馬縣廳嗰度搞嘅，係冇錯，好有氣勢嘅。其實佢好似成個政府都會支持佢咁樣。冇錯啦，係啊，所以我都用佢個散紙包，不過殘咗少少，而家用到冇辦法啦，用咗好耐。觀物集 event 都有佢啲嘢嘅，你睇下呢個係2024年嘅嚟，上年之後仲有一個佢30週年嘅時候。即係2023年個活動嘅活動，咁佢係咪都係有贏過呢個Unicolour Grand Prix 啊？有啊！睇下先，佢係2014年嘅冠軍嚟嘅，原來佢係啊！グランプリ群馬県群馬ちゃん殿。好啦，呢度跟住啊，唔係喎，仲有一本書喎，呢個買咗。啱啱出嘅呢個最近期買嘅書嚟嘅，出咗幾時出㗎？30週年出咗好似1-2個月嘅，好似上個月先買嘅呢本書都係，講好多佢啲景點啊，群馬縣啲嘢，好多佢啲寫真嘅，佢就係帶大家去佢個縣嗰度睇唔同嘅嘢啦，又係有好多衫，跟住就係去啲唔同嘅地方影相咯，佢就係。係啊 ，OK 噶，幾靚噶呢部，好搞笑。其實佢個樣都真係好得意，個嘴又係成日長期 O 嘴咁樣。30週年，30歲喎佢，唔係講笑。佢出道咗30年啫，佢唔係永遠幾多歲嗰啲 friend 嚟嘅咩？都係唔記得咗。好多 character 都係永遠幾多歲㗎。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咗富吉站先。富吉站佢係深谷市啊，即係埼玉縣深谷市嘅代表嚟嘅。全國の人気者深谷市のふっかちゃんです。咁深谷市咧盛產咧呢個長葱啊，所以咧佢嗰個外形咧嗰隻呢個唔係耳仔嚟嘅喎，角嚟嘅喎應該係啊，就係呢個葱嚟嘅喎，佢對角係。咁佢其實係呢個兔仔同埋鹿嘅混合體嚟嘅，佢官方佢話嚇。咁我啊好中意佢嘅。我覺得佢真係好得意，所以咧連佢有架自己專屬嘅車㗎，呢個 Tommy Car 我都買咗，叫做咩啊？大葱 Jet 號啊，
係啊，Olegi Jetto 哥。咦，唔係喎，佢架車真係個樣係咁嘅喎。係啊，佢真係真實有呢架車㗎，係真係有㗎。你望即地啲唔算啊？你要咁樣應該唔使喎，記得自動嘅喎。是但啦，唔緊要啦。OK 真係佢架車係啦，咁樣。呢個係真係，即係佢出去 event 咧，佢真係揸架咁嘅車過去㗎。佢會見到佢架車㗎。係啊，就係咁嘅樣啦。嗰條葱個散紙包唔夠長啊，佢長啲。係啊，同埋我第一次見佢咧，唔係啲 event 做㗎。我記得我有一次唔知行過邊個車站咧，過嚟玩嘅時候咧，唔記得咗行咗邊個車站，佢係同另外兩隻 character 喺個車站嗰度，係啊，同人 meet and greet 㗎。跟住之後好得意啊，跟住我就覺得佢好得意啊。下一隻真係到先祖權啊！先咗權啊！交俾你講。先咗權其實係我哋嘅講佢係咩？你可以講少少先嘅。我淨係知佢個頭頂嗰個係咩嚟啫喎，係一個叫做鍋燒拉麵嘅東西咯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嘅，我覺得。好熱咯，我記得。好熱咯，好熱咯。因為佢成煲嘢真係鍋住咁一鍋咁煮完攞過嚟。水刷唔識水奶定水刷？水刷啊，係啊，佢係一個我哋幾熟嘅、幾相識嘅朋友。係我哋識嘅，總之點解咧？因為嗰陣時就係2019年，我哋嗰陣時出 event 嗰陣時咧，佢就喺我哋隔離嗰度，咁啊大家溝通就識咗啦。係啦，拍下片啊咁樣啦。佢都好搞笑嘅，其實。係啊，佢其實佢個樣咧，佢永遠你見到佢係斜視喺一邊㗎。佢個樣好似成日都好似好攰啊，心無可戀咁嘅樣。係啊，佢本身佢個動作都係好慢啊，好心無可戀咁樣嘅，好似好好笑。我唔知咩，總之好懶行咁樣，好似你叫佢行多步都想去死。佢好似同埋佢係有少少似嗰啲叫做咩啊？粉青啊，即係嗰啲咧，我唔識講啊。嗰啲眼超超嗰啲樣啦，衰衰格格咁。但係好勁㗎佢啲 fans。嗱，佢講埋呢個就係2016年嘅冠軍先啊。係啦，吉祥物大賽，吉祥物大賽冠軍。跟除咗佢咧，其實佢個經理人又係勁嘅。佢個經理人係勁到可以自己出本書㗎。係啊，佢經理人咧又係好多 fans 嘅。總之見到先 Joe 嗰陣時就係你會有可能100人喺後邊會跟住。係啦，冇錯。跟住每一次都見到佢嗰個經理人兩隻手係滿晒，全部都係禮物，全部都係 fans 俾嘅禮物。係，所以我都係買咗，有買佢嘅書嘅，仲有佢嘅簽名都有嘅，拎埋嘅。瘋狂 fans。係，因為識㗎嘛。咁佢經理人又真係幾型嘅。係冇錯，即係行出嚟咧，佢好似唔係好講嘢咁樣啦。但係佢係行啲型格，好型啊！佢着衫又型，係啊，髮型又型。佢啲商品佢都係同阿先 Joe 係一齊，即係總之佢都係一個明星啦。佢經理人都佢哋兩個，好犀利。OK， 下一隻就係卡巴魯又係卡巴魯係即係河童啊，卡帕係河童，係啦，係啊，佢就係嗰時我哋去睇2018年嘅冠軍，冇錯啊，佢又係有好多 fans， 係好多人跟住佢㗎，但係佢真係好搞笑，佢又係佢個樣咧好似呆咗咁樣，好好笑，跟住佢咧其實佢仲有樣嘢揸住佢成日都啊。但係呢度睇到冇啊，佢成日會揸住條呢個青瓜㗎，係啊。但係佢係咪盛產青瓜呢個字幕師？唔肯定啊！因為佢成日都揸住綠青瓜。群馬就係 cabbage， 呢個就葱，佢可能係係咯。佢成日揸住綠青瓜做乜鬼？應該係。定係河童好似食青瓜㗎？好似係河童呢隻咁搞笑嘅河童。係啊，卡巴魯都係我哋嘅朋友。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それでは表彰状。
你而家中意卡巴魯咧？啊，我嗰時都有投票俾佢，因為我好似個樣好搞笑啊，同埋佢因為佢係玩 bass 㗎。佢係一隊叫做 Caramel， 係啦，又要講埋啦，又要講埋啦。總之佢係一隊，我呢個一陣再講，留翻俾 Young Stars。係 Young Stars。係啊，總之佢一係超勁啦，人氣又係勁多人跟住佢。OK， 跟住就係再下一隻，到我最中意嗰隻啦。係啦，係啊，但活躍銀次郎。但係冇公仔嘅點解？冇公仔佢啲公仔好似唔得意，淨係冇出咧。佢好似冇見，好似冇出公仔啊！好似冇。知咧，活躍銀次郎，活躍銀次郎喺我哋身後面啊！呢個係啊，佢係一個我好中意嘅貓貓嚟㗎，掹出嚟㗎啦，可以掹出嚟睇下。哎，冧晒啦，冧晒啦！佢係咪又係同？佢係咪又係識樂器嘅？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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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佢係識玩琴啊彈琴嘅貓貓嚟㗎，又係好勁㗎。好搞笑啊！其實佢個樣都係啊，超級可愛，我勁中意佢嗰個咩？佢成日都好似笑住咁樣笑口咁樣。係啊，我連其實毛巾啦、衫嗰啲 T 恤我都有賣㗎。之後仲有啲咩啊？咁佢係邊度㗎？活躍銀次郎就係佢係其實佢係代表一條商店街嘅，其實係東京嘅，東京有條叫做活躍銀座商店街。活躍銀座商店街係大崎，喺大崎嗰邊啦，係啦，算係品川係咪啊？唔記得咗啦，係咪品川區啊？唔記得咗啦。總之佢係啦，大崎係咯，嗰堆嘢啦。係啊，總之啲都係啲商業區嚟嘅。咁嗰條商店街咧，佢就話係好似係日本定係東京咧最長嘅商店街嚟㗎。應該係東京嘅係嘛？其實嗰個地方好靚嘅，我記得我哋好似第一次去嗰陣時，應該又唔記得咗啦，係18年啊。係冇見到啊活躍銀次郎嘅，不過成條街其實係好舒服嘅，冇乜遊客嘅，最緊要係。你咁樣講完會唔會變咗好多遊客㗎？同埋嗰個站好靚嘅，其實有介紹嘅啲書係都有嘅。其實嗰條街都不過而家都多咗人去㗎，都見到有遊客㗎，其實係都有啲㗎。其實我有啲似巢鴨商店街咧，其實都，但係巢鴨好似仲舊啲，係。再又到下一個，又係另一個我中意，又係有另一個偶像。你真係好鬼多。啲大偶像全部都係貓嚟，又係貓。係呢個啦 Young Stars，我諗有睇打鼓嘅人可能有睇過嗰個超神級打鼓。佢係邊個縣嘅 character？佢係青森縣黑石市嘅 OK，吉祥物，盛產蘋果，所以佢個樣都係一個蘋果。係啊。 OK， 嗱，有啦，你睇下啲毛巾啊，好耐㗎啦，呢個買咗。應援毛巾，有冇有啲殘添？其實點解咁中意佢咧？另外咧，佢有隊 band 㗎嘛，頭先有講，就係啦，頭先叫 Caramel 啦。後面都有講。後邊啦呢個啦，我買晒佢哋，買咗佢啲 DVD 嘅。有佢哋4個。係啊。嗱主音就係船梨精啦，好出名啦。跟住另外就係吉他惡魔熊。係啦，佢係好搞笑喎，我覺得佢好可愛喎。佢係北海道嘅代表嚟嘅。北海道係冇錯。係啊，係咪博野啊？哦，死我唔記得咗。好似係，我唔記得咗啦，都唔記得啦。總之喺北海道啦，總之係中間㗎啦，係札幌嗰啲嚟㗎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跟住仲有 bass 就係頭先啦，佢啦。卡帕魯啦，卡帕魯，跟住最尾就係打鼓就係頭先講嘅 Young Stars，Young Stars，係啊，佢個名都其實同貓有關㗎 ，Young， 佢有 Young 係啊，都係 Star， 係啦，跟住個 Gold Star 啦，個諧音又有少少似 Ningo， 即係好似蘋果咁樣，所以佢 Young Star 咁樣係
combine 出嚟，好多呢啲嘢佢哋好得意。啊！我仲有啊！我係用緊佢支古棍㗎，咁都殘晒啦，不過你知已經。啊，仲包晒嘢，佢印埋 Nango Star 個名喺度。睇唔睇到啊？咁睇到啊？應該睇到啊？睇到啩？而家做咗新嘅添，買幾對添喎，好瘋狂。係啊，呢個又係好似早幾耐幾個月前出咗呢本書都係，又係有佢啲樣喺度，有啲教打鼓嗰啲嘢。不過好簡單嘅呢啲嘢，你真係俾初學者學嘅。佢咁得意，總之呢個就係偶像，呢個係神級嘅偶像。第一次見佢係幾時啊？都係2018年。有冇見到個樣？2018，好無奈。下一隻啦，我攞住咗佢好耐啦，其實就係佢啦。喺東京嘅隔離千葉縣，佢咧其實佢成隻佢叫咩名先講咗？佢叫千葉君，即係千葉君，係啦。咁其實咧佢係應該係隻狗狗嚟啦，係咪啊？係應該係狗狗嚟嘅。跟住地圖唔見咗添。佢咧其實佢側邊咧就係千葉縣個地圖嚟㗎。其實咁我成日都喺度講話佢條脷咧，其實就係咧佢有條脷㗎。佢條脷其實就係東京迪士尼咯。所以其實東京迪士尼係喺千葉縣㗎，浦安市啊。係啊，我諗其實好多人都知嘅。係而家科技即資訊咁流通啦。以前啲人唔知就成日東京，即叫做東京迪士尼就東京啦。佢條脷就係東京迪士尼嚟㗎啦。可能呢度都有講，佢都好得意啊，都覺得佢好正。我話呢個紅色好 sharp。OK， 跟住我哋其實仲有其他劇。係啊，略已講一講啦。呢個都係千葉縣嘅。佢哋會同時間出現㗎，好似喺成田機場你就會見到佢哋有兩間鋪頭㗎，係啊，仲有佢哋嘅商品賣㗎。咁呢個咧叫做烏拉利坤就係呢個2017年嘅冠軍。2017年，冇錯。跟住佢咧係你睇到佢係似咩啊？一架飛機嚟嘅應該係因為成田機場嘛，係啦。跟住咧佢哋又盛產鰻魚啦，所以條尾係鰻魚嘅尾嚟嘅，佢係好搞笑嘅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跌親佢添，好可愛。跟住仲有咩啊？跟住切壇有好多人食㗎啦，呢個應該係呢個就係瘋狂嘅表姐係切壇。呢個係唔係呢個係刺媽呢個啊？島根貓係啊，刺媽呢。跟住仲有呢個話我都唔記得咗個名，呢個係岩手縣。跟住呢個咧就係大阪機麵嘅，咁佢係因為嗰邊又係好出名呢個柚子啊，所以佢係叫做龍之道柚子，係啊。仲有呢個好似上次去學車嗰陣時買嘅，上年應該去完。啊！你去奈良 ，OK，是卡馬魯罐，係啊，見到咁經過咁買個袋。我有一隻佢嘅公仔㗎，不過好似有冇帶過嚟咧？唔記得咗，可能係喎香港有幾大咁樣，幾可愛。我嗰個公仔佢係可以掹佢條尾，跟住佢度震嗰啲嚟㗎，好得意啊！我嗰次去奈良又係覺得佢好可愛，所以就係啦，就買咗啦。跟住仲有呢個啦，呢個最新啊，呢個。都係吉祥物嚟嘅，就係大阪萬博2025嘅吉祥物啦。佢叫馬，我諗應該都而家好咁Miku，應該好多人都知㗎啦。而家
係咯，其實開頭都好睇佢唔順啊，但係睇下睇下又好似都睇慣。都幾搞笑啊！係開頭覺得核突嘅啲嘢。係啊，好多隻眼啊，跟住好似生嘢咁樣。係啊，同吉祥唔可，呢啲係可愛。唔好意思，比較直但係睇下睇下又好似慣咗，咁又冇乜嘢喎。而家覺得。同埋佢有陣時咧，佢啲人買嗰個嘢咧，佢跨落去啲其他嘅公仔啊，嗰度都戴住啊 Hello Kitty crossover 嗰啲樣咧，我都幾搞笑喎又，都 OK。係啊，跟住我應該係下個星期我就會去萬博啦，所以到時去睇下會唔會買多啲佢嘅嘢先。呢個係朋友送嘅，不過係住大阪嘅朋友送。OK， 好啦，講完咁多吉祥物啦，跟住之後就講下我哋交俾我。OK， 係啊，我哋之前咧好搞笑啊，喺學校咧點啊？OK， 先咗款嘅衫，整到 OK。好啦，咁我講翻我嘅嘢。好，之前咧跟學校咧，因為我哋其實學校啲老師都知道我哋係有即管經營緊即係吉祥物啦。跟住佢哋知道咧，佢哋喺一個女子學校嗰度咧，女子大學啊應該係女子大學嗰度咧。係有一個 event 係關於吉祥物嘅喎，跟住就係咁叫我哋去啦。跟住想推都推唔到。咁跟住咧 ，OK， 咁啊去參加啦。咁佢哋其實嗰個女子大學啲學生咧，佢哋就應該係交 project 嘅。咁我哋就要，佢係想揾我哋去同佢哋交流啦，然後我哋係去設計一隻吉祥物出嚟。咁嗰陣時，因為我哋都有少少吉祥物嘅知識啦，咁所以都幾好玩嘅，即係冇諗過幫日本嘅一個縣去設計一隻吉祥物係點樣？即係之前雖則我哋經營緊一隻吉祥物，咁其實本身係佢搞先嘅，我係後尾加入去嘅啫。咁所以好多嘢都係佢諗嘅。咁我亦都喺嗰個 event 度都學咗啲嘢嘅，咁同埋跟住佢去周圍去，我都學咗好多嘢嘅。咁即係後尾我哋去 design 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參照咗好多佢哋嘅一啲點講啊？其實佢哋都係講話，主要係你可以揾，可能佢哋有啲乜嘢植物係好出名嘅，有食物啊或者特產啊咁樣啦。係啦。你係做邊個縣㗎？我唔記得咗添。我係做廣島，我係做沖繩嘅。係啊，所以沖繩好簡單，就係嗰隻獅字咯。我一諗就係一定係嗰隻獅字㗎啦。一係又諗到苦瓜，即係風獅爺係咪？係啊，風獅爺。一係就諗到苦瓜，白苦瓜係咪？係苦瓜啦，仲有。因為佢就係嗰啲。仲有海葡萄。海葡萄咯，係啊，即係係啦，你就係諗呢啲嘢就放落去你設計嘅吉祥物嗰度。但係其實沖繩都有 character，沖繩有係啊，海龜咯，海龜。同埋嗰個女仔啊，唔係龜龜喎，龜龜係夏威夷㗎，嗰個女仔啊，戴住嗰個帽過嚟。係啊，佢叫咩啊？諗緊個名啦，唔記得咗啦，死啦！哎呀，弊啦，馬哈 A 啊，個名叫馬哈 A，係啊，馬哈 A。OK， 咁跟住我設計嗰個廣島啦。咁啊，將佢啲名勝加入去咯，係同埋不過咧最特別嘅一樣嘢就係原來佢哋仲會玩埋方言嘅喎，即係因為日本咧其實除咗我哋平時學嘅啲日文之外咧，咁好多地方都有唔同嘅方言噶嘛，咁一個類似關西弁啊，即係關西弁啊，關西腔啦，係啦，嗰啲唔同嘅一啲方言啊，原來都可以加入去，可以佢哋做個名，做佢哋個名啊，或者做一啲佢哋會講嘅一啲口號啊咁樣嘅。咁我哋嗰陣時就要幫手創作埋呢啲嘢啦，我覺得幾得意喎，竟然咁啱又會有一個咁樣嘅 event 又啱我哋，咁所以老師極力推介我哋去玩嘅話，OK 都幾好。online costing，online 嘅，係啦 online meeting 嘅，所以好似搞咗幾耐，5-6日咁上下啦。係啊，成個1定6日咁啦，係啊，同埋係同其他國家嘅人一齊去做嘅呢樣嘢係。所以即係人就好似唔係好多，係啊，但係講10個8個到啦，係啊，但係都10個到啦，都幾得意嘅，係啊，係
係啦，咁我哋有呢啲咁樣嘅經歷嘅。冇錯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講吉祥物嘅事情就嚟到呢度啦嚇。咁就如果大家想有啲咩吉祥物嘅嘢想講嘅話，就喺下面留言啊，或者你哋有冇啲咩中意嘅吉祥物啊，都可以話俾我哋知嘅。啊，或者如果你哋想睇多啲 event 嘅片，咁我哋下次去嗰陣時就放多啲時間拍一拍，影多啲嘢俾大家睇。冇錯。咁係啦，咁中意我哋條片就記得 subscribe 啦，係啦 like 啦 share 啦，同埋留多啲言啦，係啊，等我哋知道有冇啲咩可以講多啲啦嚇。好啦，做得更好啦。OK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